大家好，欢迎回到来食出健康啊！我是食出健康的节目主持人杜秋华 Vivian 的。今天很开心啦，可以请到营养师 Thomas 咧上嚟同我哋倾下偈喎，欢迎你啊！今天咧，我哋会讲下办公室一族食啲咩好。其实 OL 咧食饭好定时啦，但系成日出街食咧，通常都好唔健康噶嘛。有啲咩方法可以食得健康啲咧？其实咧，我谂出街食嘢嘅办公室一族系好多啦吓。咁可能佢哋好多时出去食嘢都围绕住一啲比较高脂肪啊、高盐、高糖三高嘅食物咯。咁所以咧，我会觉得如果你哋即系譬如系出街食得咁频密嘅办公一族咧，咁其实佢哋应该系從住一個方程式去選擇去點樣去令佢食得健康啲。咁首先咧就應該係揀一啲健康啲嘅食肆先嘅。咁譬如好似日本料理啦、壽司啊、刺身啊，或者一啲清湯拉麵嗰啲咧，相對地咧平時有好多辦公一族咧，佢哋好多時晏就會食飲茶、食點心、食炒粉炒面咧，咁都係嚟得健康好多咯。盡量揀啲低鹽、低油或者係健康啲嘅選擇啦。炒啊、煎啊、炸呢啲咧就盡量避免嘅。咁最後咧就應該跟從翻一個啱自己嘅份量去食咧，咁就最好啦。咁咩為之啱自己嘅份量咧？咁其實因為都好籠統噶啦。咁好多時我就會覺得你應該咧食到你自己大概八成飽。最多八成飽啦，這個份量就應該啱自己啦。大為人大比數話要去飲茶，咁如果真係要去飲茶，應該選擇啲乜嘢好呢？如果你要飲茶啦，一定要冇得選擇食肆啦，但係咧都要食。懂得揀邊啲點心去食咯。例如一啲煎炸嘅點心咧，儘量都要避免啦。咁另外一啲清蒸啦，清蒸嘅點心啦會好啲，譬如好似蝦餃啊、燒賣啊，或者蒸嘅餃類咧，都係一啲比較健康、少油份嘅選擇咯。留意翻咧，雖然係蒸啫喎，但係都有多陷阱嘅喎。譬如好似一啲蒸排骨或者蒸牛肉球咧。都是在蒸的點心裏面相對地比較不健康的選擇，因為呢排骨呢本身有很高的脂肪和膽固醇，縱然你咬走了一些肥膏之後呢，它的肉呢為什麼會比較鬆一點呢？都是因為它們隱藏著很多的脂肪在裏面。咁而牛肉球呢，如果呢你有沒有試過真的自己煮嘢食呢？如果你真的用全瘦的牛肉來整個牛肉球呢，我相信呢你蒸熟過之後呢你一定咬不開。咁所以呢好多時一啲嘅牛肉球呢都會混入咗一啲嘅肥豬肉去裏面，令到你食嘅時候比較鬆，咁變咗佢相對地你個脂肪同埋膽固醇都會高好多。咁呢兩種嘅蒸嘅點心都算係蒸點心之中嘅最唔健康嘅選擇。咁腸粉呢？如果你可以揀蒸腸粉，因為腸粉本身拉的過程裏面都要素油在盤度再蒸成型。如果你蒸完腸粉之後已經有適量的油份的了，再要煎埋佢嘅話咧，就要再加埋不必要嘅油份咯。所以如果腸粉嚟講，我哋都盡量建議人係食蒸腸粉啦，盡量唔好食煎腸粉。而蒸腸粉嘅料咧，可以選擇啲蝦米啦、鮮蝦啦、帶子或者瘦嘅叉燒作為腸粉嘅餡料，都係比較好嘅。咁如果去茶餐廳食咧，又可以選擇啲咩咧？咁如果茶餐廳嘅話咧，你可以食下一啲海南雞飯啦。不過咧，因為海南雞飯好多時都會有油飯啦，咁令到個飯香啲。咁我哋可以將個油飯轉做白飯。咁如果可以嘅話咧，將個海南雞嘅雞皮去咗佢啦，咁點少少嘅去油嘅薑蓉啦，咁就已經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啦。咁再者就係話，而家好多嘅茶餐廳咧都有啲燒味嘅選擇嘅，咁你可以揀啲瘦叉、切雞、油雞啦，或者比較瘦少少嘅燒肉啦，作為一個飯嘅餸菜嘅主要選擇。咁另外咧，如果係有啲再健康啲嘅，譬如好似湯飯類咧，因為有好多茶餐廳咧，而家都多咗好多健康選擇噶。咁譬如好似海鮮瓜粒湯飯啦，或者係番茄肉片湯飯啦，相對起一啲乾炒牛河啊、星洲炒米啊，或者一啲嘅雪菜肉絲炆米呢啲咧，都清淡好多嘅。呢啲都係一個非常之理想嘅 keep fit 嘅茶餐廳之選。咁如果選擇自己帶飯，又可以有啲咩推介咧？咁如果喺屋企煮嘅話咧，我都會建議翻其實每一個人咧，正常體型嚟講咧，每一餐咧
用兩茶匙油去煮你的餸菜已經是很夠的了，是一個均衡飲食的法則來說。所以呢、如果你說、哦、我用、只是每餐用兩茶匙油去煮個餸菜，就算你用什麼餸菜去煮的話呢，應該都已經健康很多。再者就是說，如果你選擇的食材，譬如我們避開了一些的、排骨類的食材啦，又或者是一些的有皮的餸菜，比如好似羊腩啊，或者是一啲嘅魚啊，煎過嘅魚嘅魚皮嘅話咧，咁其實都已經健康好多噶啦。同埋自己帶飯咧，又可以帶個生果咁。嗯，係啊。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喺均衡飲食嘅法則嚟講咧，咁、除咗個飯盒裏邊咧有肉同埋飯之外咧，亦都可以帶翻一啲蔬菜啦，同埋水果。不過留意翻，因為我哋中國人咧好中意將個菜咧嚟炒嘅。咁、如果你要炒菜嘅話咧，由於咧菜嘅纖維好高啦，咁佢吸油嘅能力都好高，所以咧基本上我哋落幾啲油去炒菜咧，佢都會全部吸曬㗎，所以變咗，如果你要健康啲嘅飯盒，你要帶菜，盡量都係要用好少油去用熱結鍋嚟炒啦，又或者甚至乎係用上湯灼個菜就最健康啦。咁另外再加埋帶埋多一個水果咧，咁就啱啱好係一個最健康嘅帶飯嘅一個方法。咁如果想問一下咧，例如蘋果咁樣啦，其實連皮食同埋連皮唔連皮食咧，那個營養會唔會爭好遠㗎？如果是連皮食的蘋果呢，因為呢大部分蘋果裡面的纖維呢都會在個皮、果皮上面，即是蘋果皮裡面。如果你要連埋個皮來吃個蘋果的話，那變成你真的可以完全吸收一個蘋果所提供到的纖維咯。咁對於可能腸胃啊大便都會係好啲咯，即係會比較健康啲啦，腸道都會比較乾淨啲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咗皮之後咧，佢相對地嘅纖維咧就會少咗好多。咁我會建議大家咧，如果又可以嘅話，都係連皮食蘋果會比較好啲。咁要留意翻啦，可能有好多香港人咧會即係知道咗好耐嘅啦，呢個理論就係話一啲大嘅紅蘋果咧，面頭會有啲蠟嘅噃。咁佢哋可能就會，哎呀，食辣會唔會唔健康啊？所以就要批咗皮先食蘋果。咁其實我可以建議翻佢哋咧，唔一定要食一啲大蘋果嘅。咁因為而家時下好多嘅唔同種類蘋果，譬如加拿蘋果啊，咁都係比較雖然細只少少，但係佢表皮上咧就冇乜辣嘅物質喺上面。咁所以你洗乾淨咗佢之後咧，可以成個連皮食咗佢，咁就又方便快捷，咁亦都可以吸收到人體必須要吸收嘅纖維啦。咁如果榨咗果汁咧，等唔等同於食咗個蘋果嘅？即係將個蘋果攞嚟榨成果汁，又等唔等同於？如果你要將個蘋果榨咗汁之後嘅分別咧，就係話你如唔食過榨咗汁之後嘅渣咧，意思即是話你已經食少咗好多蘋果裏邊提供到嘅纖維啦。因為大部分嘅纖維咧都係喺個蘋果嘅渣裏邊嘅。咁如果你話哦榨咗汁，但係都會將一啲嘅渣咧放翻落去個果汁裏邊攪翻開佢，而飲嘅蘋果果汁嘅過程裏邊都食埋啲渣咧，咁就好好多啦。咁但係要留意翻，其實好大部分嘅水果咧都含有維他命 C， 咁我哋必須要每日都要吸收定量維他命 C 去提供翻我哋令到我哋嘅免疫系統去提升啦，咁預防翻唔同種類嘅傳染病啦，所以我哋都需要去留意翻，因為維他命 C 當佢攪拌嘅過程裏邊就會流失嘅啦。一日要吸收幾多維他命 C 噶？基本嘅就係80毫克每一日。即係大約食幾多個生果嘅？一個中型嘅橙咧，就大概60至70毫克，都已經接近每日所需要。咁但係因為咧維他命 C 咧係一個水溶性嘅維他命嚟㗎，咁所以我哋都唔需要擔心會唔會食過量而影響身體，所以咧我哋就算每日裏邊食多少少維他命 C 豐富嘅水果都係可以嘅。咁啊 OL 啦，平時喺公司咧就少説話多做事，好容易有口氣喎。咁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咧？食啲乜嘢？其實咧好多時候口氣咧都會源於有兩個最大嘅原因啦。第一個原因就可能佢哋會有牙齒上面嘅問題啦，譬如好似有啲爛牙、蛀牙咧，因為你會有好多嘅細菌滋生咗喺個客縫位裏邊啦。咁嗰啲細菌咧就會去食你哋食物嘅殘渣嘅，而可能會製造一啲嘅唔係咁即係有味道嘅氣體啦嚇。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就會有口氣。咁呢一方面，就算你嘅牙齒好健康都好咧，如果你嘅腸道
是出現問題的，消化系統有問題的，譬如好像容易有消化不良啊，或者引致到可能會是便秘啊，那都容易有口氣的。所以首先你要知道了你的口氣的源頭在哪裡，再跟住就去根治它了。那如果牙齒出現問題的，當然最直接的就是去找牙醫幫手啦，去處理一些的爛牙或者是損壞了的部位啦。那如果你是腸道出現問題，發覺啊自己都好像很多時吃完餐飯之後呢，條腸啊，好似好多氣喺度啦，鋸鋸聲啦，或者谷住嘅，甚至乎喺大便嚟講咧，未必係每日有一次大便，又或者大便嘅過程嚟講係會好辛苦嘅，去嘅時候，咁都可能反映到你會有消化不良嘅情況咯。咁你就要去對抗翻呢個問題咧，就要留意翻自己會唔會有機會飲唔夠水啦。咩叫夠水呢？就係話每日咧應該要八杯以上的清水或者係流質的飲品，咁亦都要留意翻中午有冇足夠的纖維量啦。因為咧成人嚟講咧，譬如一啲辦公室的朋友啦，其實佢哋都要留意翻咧，每日咧佢哋係需要25至30克的纖維。咁而呢啲纖維可以主要喺邊度食物裏邊攞到呢？就係我哋平時食的蔬菜同水果啦。咁你就要睇翻啦，計翻啦，點樣先至為之足夠的纖維呢？嗱，我哋可以計翻，如果以一碗嘅熟者嘅菜咧，大概就有5克嘅纖維。咁而一個中型嘅水果，譬如好似蘋果啊、橙啊、梨咁樣咧，平均嚟講咧只有4克嘅纖維。咁如果根據翻我哋喺香港嘅衛生署建議一個健康嘅飲食嘅指標咧，就係乜嘢咧？3+2或者2+3啊嘛，就即是話可以食3碗嘅菜加2個嘅新鮮水果。或者3個水果加2碗嘅新鮮嘅蔬菜，咁加埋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大概都真係有25克嘅纖維噶啦，已經接近我哋人體所需要每一日25至30克嘅纖維量。咁如果咁嘅話咧，你就要去留意翻自己計一計，究竟你嘅蔬菜同埋水果每日所食嘅時候夠唔夠呢個量啦？如果夠嘅話咧，就可以幫助到你係足夠嘅纖維蠕動條腸啦，推走腸裏邊嘅廢物，去防止便秘的情況出現，咁變咗咧，你會有口氣的情況就相對地會減低咯。嗯嗯，咁啊 ，OL 咧有陣時壓力好大噶嘛，咁啊生暗瘡喎，係咪因為佢缺乏咗某一種營養，所以先會生暗瘡，定話點樣咧？嗱，其實咧生暗瘡咧，我會睇成為有2個主要嘅原因啦。第一個原因咧就可能清潔嘅問題啦。咁會唔會係清潔唔夠呢？或者係成日都接觸到啲污濁嘅空氣，可能係多戶外工作嘅人士咧，咁佢哋好多時都會因為啲塵垢咧，去堵塞咗個毛孔，咁引致到佢會有一啲嘅發炎嘅情況，就會有暗瘡出現啦。另一方面咧，就我諗係都市人嘅通病，就係壓力啦。因為原來咧壓力咧可以引致到我哋嘅荷爾蒙分泌失調。咁而荷爾蒙分泌失調咧，就會影響到我哋皮脂腺嘅分泌，會影響到會出現特別多嘅暗瘡嘅情況咯。咁我哋要分翻呢2個方向去處理。哦，咁如果係咁嘅話，可以點樣幫到佢哋咧？亦可唔可以喺食嘢嗰度去吸收翻？嗱，如果你話食嘢方面可唔可以幫助到少啲有暗瘡咧？我哋我諗我直接的想法會是在壓力方面，我們可以吃一些比較多抗壓營養素的食物。什麼叫抗壓營養素呢？就是維他命 B 集。原來呢，我們吃多些維他命 B 集呢，是可以對抗到我們的壓力，舒緩到我們的神經的系統。那什麼食物多維他命 B 集呢？譬如好像肉類、豬肉、牛肉、雞肉，或者一些粗纖維的谷類的食物，譬如像糙米、紅米，相對地都會是比較多的維他命 B 集。咁我哋可以咧特別食多啲呢啲食物嘅選擇，去增加翻我哋吸收維他命 B 集，咁咧就對於去對抗翻壓力都有個幫助嘅噃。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有啲辦公室一族，可能成日夜晚翻屋企都拎住好多公司嘅工作去做，瞓覺嘅時候嘅質素又唔好，或者時間都短嘅話咧，留意翻可以咧試下可以喺臨瞓前咧飲半杯脱脂奶，咁都可以幫助佢改善翻睡眠質素。咁如果你平時瞓覺嘅睡眠質素好嘅話咧，都可以有效咁減低你日間工作時候嘅壓力嘅。咁喺辦公室入邊咧，如果有其他同事病咗啦，你知啦，
工作長時間屈埋喺一個地方咧，好容易會傳染到噶嘛。咁、有啲食啲乜嘢可以去增強佢嘅抵抗力呢？如果直接去增強翻抵抗能力咧，咁其實我哋可以啊食翻多啲豐富維他命 C 嘅水果啦。咁所以頭先我都推介過，可能係橙啦，或者柑啦，又或者係奇異果啦。同埋番石榴咧，都係特別豐富維他命 C 嘅水果嚟嘅噃。咁維他命 C 可以提升翻免疫系統啦。咁另一方面咧，我哋都要留意翻優質嘅蛋白質咧，原來對於提升翻免疫系統都好重要嘅噃。因為咧，原來咧，我哋對抗病菌嘅白血球咧，咁其實都依賴翻我哋有優質嘅蛋白質去製造佢哋噶。咁咩叫優質蛋白質咧？意思即是話新鮮嘅肉類啦，譬如新鮮嘅豬、牛、雞、魚。千祈唔好食咁多精製過嘅肉類，譬如好似牛丸、魚蛋啊，或者係火腿啊呢啲啦。咁如果係我哋可以即係跟從到呢個新鮮肉類食多啲嘅方法嘅話咧，咁都有助於我哋可以有足夠嘅白血球咧。當我哋遇到一啲嘅隔離同事有感冒嘅時候咧，都可以有能力去對抗到呢啲咁嘅病毒啦、病菌啦。同埋有陣時 OL 咧都會喺辦公室度啊，有啲口痕啊，攞啲零食食先。咁有啲乜嘢嘅零食會健康啲？你知零食薯片啊嗰啲好又熱氣又高卡路里，係唔健康噶嘛？咁有咩可以提供俾佢哋咧？其實我相信大部分 OL 而家係食緊嘅零食都係三高，高鹽、高油同埋高糖。咁譬如好似薯片類呢啲炸過嘅或者非炸過嘅一啲嘅脆嘅小食啦，咁佢哋都係高脂肪同埋高鹽啦。咁如果佢哋中意有陣時會係減壓啦，聽過啲辦公一族話減壓想食多啲朱古力味啊，咁其實朱古力咧都係好高嘅糖分同埋脂肪咯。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去令到我哋可以食到呢啲小食，亦都唔會話去到三高嘅情況影響我哋嘅身體又或者體態咧？咁其實我哋可以選擇翻一啲低脂嘅脆口嘅食物零食啦，例如可以一啲嘅焗嘅薯片啦，因為焗嘅薯片咧，因為佢製作過程裏邊咧唔需要加額外多嘅油分，所以相對地你食焗嘅薯片嘅過程裏邊咧，你吸收嘅脂肪量都會相對地低咗。其實點樣製法㗎？嗰啲焗薯片？焗薯片係真係用高温令到切薄片嘅薯仔咧，去抽乾咗個水分，去增加佢嘅脆口感。咁再加埋適量嘅調味料咧，咁就會製成一啲焗製嘅薯片咯。咁當然啦，你話佢嘅食嘅感覺會唔會同炸嘅薯片一模一樣呢？其實我會覺得可能有少少分別，但我覺得係可以值得一試嘅，因為佢都可以俾你有感覺，好脆口啊，好香口嘅感覺。咁另外有啲咧焗嘅水果片啦，都可以嘅，有冇聽過啊？譬如焗嘅蘋果片啊，或者焗嘅雪梨，或者係一啲嘅芋頭片啊，咁相對地佢哋嘅熱量都會低啲，因為佢哋嘅油分係比較低嘅。提子乾嗰啲都算唔算啊？如果提子乾對於係朱古力，你要用來代替朱古力呢啲甜食咧，係好嘅選擇嚟嘅。唔淨止提子乾㗎，譬如好似西梅乾啊，或者乾果類都可以嘅。但留意一樣嘢就係話，乾果因為佢只係抽取咗水果裏邊嘅水分，而佢嘅果糖全部都仲係留喺個乾果嘅裏邊㗎。所以咧，如果你食得太多乾果咧，都會吸收過多嘅糖分咧，都有機會引致肥胖㗎。咁但係我哋如果以用來代替一啲朱古力啊，或者淨係糖啦、糖果咧，我會覺得係一個好嘅選擇。咁但係除咗呢啲乾果之外，其實我哋可以索性食一啲無糖嘅甜品都得㗎，譬如好似無糖嘅香口豬、無糖嘅硬糖，都係一個冇熱量又俾到你一個甜嘅感覺嘅小食。但係佢嗰啲焗乾咗嗰啲生果咧，其實營養係咪已經流失咗啊？因為高温。如果在營養角度來講，主要的維他命 C 會流失，但其他的維他命、礦物質或者果糖呢，都會大部分是仍然是遺留在乾果本身裡面。你剛才說的那些乾果啦，他們應該吃什麼分量為之對呢？不會攝取太多的糖分呢？即如果以零食來說的話，如果零食來說呢，我覺得譬如可能我舉例啦，有啲盒裝嘅提子乾啦，好細盒細細盒嘅，咁我諗你一盒當你全日嘅零食，咁間中食一粒啊兩粒啊咁樣都係可以嘅。咁如果我介紹嘅一啲嘅乾製咗嘅水果片咧，咁如果細包嘅話咧，我覺得咧全日嚟講你可以食一包都係可以嘅。咁視乎翻你正餐啦，再加埋，如果你個正餐已經係飲一個大好大餐嘅茶，食咗好多點心，食咗好多炒粉炒麵嘅。
咁我覺得你下午茶係咪應該節制一下，唔好再另外去揾一啲有熱量嘅小食咧？相反地，你可以食翻我頭先推介嘅一啲無糖嘅小食會健康啲咯。嗯，咁如果有啲 OL 咧選擇 high tea 喺呢個茶餐廳度食，有冇啲咩好嘅選擇？如果你要 high tea 茶餐廳嘅話咧，最健康下，我覺得咧可以飲一杯飲品方面啦，我哋可以飲杯凍檸茶、凍檸水，或者熱檸茶、熱檸水，但係用代糖嚟落去啦。咁又或者如果我唔中意代糖嘅味道個噃，但我又唔係話超重都好緊要啊，咁可以選擇少甜都可以嘅。咁食物方面咧，我會建議最健康嘅當然係麥包嘅多士啦。咁麥包多士咧就可以盡量避開牛油啦，因為牛油嘅卡路里好高，因為脂肪嘅提供嘅卡路里係好高嘅，咁所以我哋可以一個淨多士啦，用高纖維嘅麥包嚟做多士啦。咁另外如果真係話好寡喎，想搽少少嘢咧，咁不妨可以搽薄一薄嘅一陣嘅果醬啦，咁或者係好少好少嘅花生醬啦，都係可以嘅。咁都要睇翻你本身係咩體質㗎。如果你話我已經係好肥胖嘅，咁我覺得淨多士是最健康、最適合佢哋。咁如果話我是正常體重嘅，咁我都算是健康嘅。咁我覺得你又唔係日日都食咁大量嘅下午茶，咁我覺得你食一份你中意嘅多士是可以嘅咯。Thomas 啊，咁頭先同你傾偈咧，就傾到有十谷粥啦。咁佢含有乜嘢嘅維他命同埋營養？其實十谷粥又包括咗啲乜嘢嘅咧？其實十谷粥意思是十種不同的谷類煮成的粥，十種谷類主要提供給我們的是碳水化合物，可以令到我們有足夠的能量去做我們日常生活所做的事情或者工作上。但除了這個碳水化合物之外，你會見到其實它都包含了不同種類的礦物質的。咁大家可以看翻咧，而十種不同的谷類裏面咧，尤其是有兩種嘅礦物質會特別多嘅，包括係鈉同埋磷啦。咁其實鈉係咩嚟嘅咧？原來鈉咧喺我哋身體裏面咧係可以同我哋嘅鈉質平衡，係令到我哋身體裏面咧唔會儲存特別多嘅水分，即係我哋簡稱積水啦。咁所以如果辦公室一族咧，譬如有啲 OL 咧，佢好擔心自己會唔會容易水腫咧，原來咧食呢啲十谷粥咧都可以。令到他們呢吸收更多的鈉質呢去平衡鈉質，引致到他們呢可以避開水腫，或者本身有水腫的話呢都可以幫助他們排水的。至於磷質呢，在身體裏面呢主要呢除了鈣質之外呢是構成骨絡和牙齒的主要元素來的，而它也是呢製造一個 ATP 這種我們身體裏面的能量的單元的物質來的。所以要說呢，其實這個十谷粥呢除了可以令到我們有足夠碳水化合物去平時工作啦，以及可以足夠的磷質令到我們製造能量之餘，亦都可以幫我哋咧啲 OL， 大家貪靚嘅女性咧，係可以預防翻水腫，或者係可以改善水腫嘅情況嘅。同埋咧，我都知道咧，你有啲食譜推介俾 OL 喎，係咪啊？冇錯啦。首先咧就係煙三文魚多士啦。嗱，呢個煙三文魚多士係非常好嘅，因為你可以直接喺公司裏邊準備，已經可以做到噶啦。嗱，好簡單，材料係煙三文魚啦、麵包、青瓜。同埋低脂沙律醬，我哋首先咧將個煙三文魚咧整碎佢，切碎佢或者剪碎佢都得啦。跟住將個低脂沙律醬咧，任你選擇喎，你可以揀一啲白汁或者係千島醬都得嘅喎。咁樣撈咗去變成一啲三文魚醬，然之後將個青瓜咧切成一塊塊薄片，將個麵包焗咗脆咗之後咧，放上幾片嘅青瓜之後咧，將個三文魚醬放喺最上面，咁就可以食噶啦。咁另一個方便餐咧就係日式嘅撈烏冬啦。嗱，呢個撈烏冬咧就要用微波爐嚟幫助個噃。咁首先咧就可以將一個烏冬咧拆咗佢，用個熱水咧放個烏冬落去，喺微波爐裏邊咧大概叮三分鐘，叮熱咗佢先。跟住就將個烏冬拎出嚟，倒咗啲水去。然之後咧，我哋就開一罐嘅水浸吞拿魚。嗱，記住水浸吞拿魚喎，因為油浸吞拿魚咧脂肪量就高噶啦。咁個水浸吞拿魚倒咗之後咧，就可以放少少黑椒落去咧攪碎佢。然之後咧就放埋落個烏冬度，加少少嘅生抽，或者如果你中意食辣嘅話咧，可以落一啲辣椒豉油都得噶噃。然之後咧再攪勻曬佢哋之後咧，最後就放上一啲日式嘅調味粉，即係放喺飯上面食嗰啲調味粉咧，揀你自己中意嘅，再加少少紫菜絲。
絲在上面咧，其實已經是一個很靚又好味的撈烏冬啦。好啦，跟住另一個方面餐咧，就是一個海鮮雜菜拉麵。咁呢個海鮮雜菜拉麵很簡單，可以在 OL 喺放假的時候起得身晏啦，但是又不想出街再吃出街的味精啦。咁我喺屋企點咧，就可以買一些青口帶子，雪藏都冇緊要嘅噃。咁將佢哋解凍咗之後咧，就放一個清湯底，然之後咧就將個青口帶子灼到半熟啦，拎翻起佢，之後咧就將買一個日本拉麵去煮到佢熟咗軟身之後咧，再加埋娃娃菜啦、靈芝菇或者佢哋所選擇中意食嘅菜類放埋落去，直至到所有菜啦同埋拉麵熟咗軟咗之後咧，最後放埋個青口同埋帶子落去咧，食嘅時候咧可以用七味粉啦，或者係一啲嘅黑胡椒粉嚟調味已經好好味噶啦。咁最後咧帶俾一個最後一個方便餐咧就係個泡菜湯飯啦。這個泡菜湯飯好醒胃噶噃，好簡單嘅啫，就係首先咧我哋要將個清湯啦，可以用個脱脂嘅清雞湯底啦，就放一個泡菜落去，咁將個泡菜嘅辣味煮咗出嚟之後咧，就再揣埋青豆啦，同埋預先切好咗嘅細片嘅薄牛肉。放落去個湯度，煮到佢哋牛肉熟曬為止咧，最後咧就可以將個白飯或者係之前嗰晚一啲嘅隔夜飯咧放埋去，當一滾起嘅時候咧，個飯軟身嘅時候就可以即刻食噶啦。係，好多謝 Thomas 上嚟同我哋傾偈啊，講咗關於咁多咧辦公室嘅 OL 咧應該食啲咩好嘅喎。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下一集再見啦，拜拜。